今日大家好，我係 Reno。琴日英文 oral 咧就考咗張家朗呢個非常熱門嘅話題啦。但係除咗英文之外，其實其他科都有機會考相關議題嘅。以數學科為例，我哋嘅 past paper 已經考過好多次，就係一啲比賽晉級或者奧運體育項目競技等等嘅遊戲啦。當然都係圍繞住概率統計呢兩個 topic 去考啦。咁大家不妨睇睇咧多啲相關嘅 past word 咧。我哋今年會唔會考？如果真係考嘅話咧，regular 我哋喺上一個月同埋喺 all in one 上嗰兩個星期咧，已經同大家睇過有好多唔同嘅 cross topic， 譬如一啲 ASGS 等差等比啦，都係大家重點去操練嘅題型嚟嘅，得唔得？咁但係你話會唔會更進一步？譬如喺數學科問你覺得做一個運動員需要有啲乜嘢嘅資格啦？或者係你贊唔贊成政府應該資助香港嘅運動員咧？嗱，喺數學科我覺得呢啲 over 咗啦。英文喺 individual response 都係 cap 咗 level 4。如果數學科考，我諗 level 3都俾到你，因為呢啲根本唔係數學嘅問題嚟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喺數學科咧，我哋都係主要圍住咧概率統計嘅 topic 去出㗎啦。如果相關議題咁，當然你個人問我嘅話，我梗係覺得應該多啲資助香港嘅運動員啦，係咪？全力支持啫嘛。即係如果俾我嘅話，我就成個人去資助香港嘅運動員去比賽，但係呢啲係政府工作，唔係我嘅工作，唔關我事啊，係咪？我個人咧就無能為力啦。係數學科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嘅 ，OK。所以大家不妨留意一下相關嘅議題、相關嘅 past paper 啦。各位同學加油！